其實我哋運輸緊一啲好名貴嘅產品。大家都好中意睇街頭訪問，我今日咧又諗住喺路邊咧揾一個路人，睇下有啲咩筍嘢咧。我哋見唔見到對面咧兩個男士咧30度着好似棉褸咁樣？你見唔見到？我哋就揾佢哋兩個。我第一次挑戰兩個路人。先生，方唔方便做個訪問啊？我喺呢附近賣奢侈品嘅。唔好縮，唔好縮，我哋行埋一邊先，唔好緊張。拍片啊？拍啲咩片啊？我喺呢附近咧賣奢侈品嘅，咁就想邀請你哋做個訪問，問幾個問題嘅啫。問幾個問題喎？問幾個問題啊？問一個問題。哦。咁你尖沙咀都好多人㗎嘛？佢哋都幾慌張下，搞到我都有啲緊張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未拍過片㗎嘛？見到靚女特別慌張啲。仲要你咁靚喎，係咪先？搞到我都唔敢直視望鏡頭，又唔敢望住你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呢個訪問完咗啦，我都接唔到落去啦。點解你哋大熱天時咧都着住棉褸咁樣嘅？而家30度。因為其實我哋運輸緊一啲好名貴嘅產品。可唔可以大概透露一下？講得㗎，我哋。好啊。我哋係賣錶㗎。係啊。係賣錶嘅賣錶。你可唔可以再伸一伸嚟睇下？咁樣咯，人多人多，睇到啲。哇！唔係我哋呢？你哋呢度加埋幾多錢啊？應該都過百萬。我哋叫做雜錶嚟嘅啫，呢啲叫做。冇過百。睇嚟呢個訪問咧都勢均力敵啊！雖然我係賣奢侈品，但係佢哋賣嘅嘢咧仲貴過我。我簡直體驗到伸一伸手貴過我全身啊！咁我而家簡單問3個問題啦，我想問下你哋覺唔覺得買名牌嘅女士係港女啊？好耐冇女朋友過，問佢好啲。買名牌還買名牌，港女還港女嘅。咁即係你同唔同意買名牌嘅，中意名牌嘅女士唔係港女先？我係唔同意中意名牌嘅女士係港女嘅。有啲複雜。其實我聽緊啲咩啊？係咪我啲邏輯有啲問題咧？好似唔緊要，我哋第二個問題就係、咁如果你哋買手袋俾女朋友會買咩牌子咧？你都係問佢好啲，我真係冇乜女朋友。睇嚟呢條友咧憑實力單身。我會買 Chanel。咁通常你一年會買幾多個手袋俾女朋友？都係老婆啦，係啊，一年買2至3次啦。哦，都好喎，睇嚟呢個都係幾有 potential 嘅男士。好啦，多謝你哋嘅今次訪問，我可唔可以攞你哋卡片啊？因為我啲客咧都會比較中意貴嘢嘅。牛奶仔。你好，我叫小妹啊。哦，日升鐘錶喺邊度㗎？喺旺角㗎。買錶揾日升，買完就日升。好啊，咁我哋下次就一齊去拜訪下。買錶揾日升，買完有啦升。